香港遍地黃金，古城遊客周到練功，呢度一刀，嗰度一刀，點解內地同胞咁中意喺香港周地屙嘅？切，有冇古蹟俾我哋練功？唔屙有咩做啊？嗱，西安就唔同啦。第一招飛檐走壁，呢個好輕功喎。靚仔，好勁咩？睇下阿叔馬步幾穩。切，我仲勁啊，兩嘢爬上去啦。阿仔，睇下老豆呢招。唔睇啊，梗係唔睇你啦，睇我好過啦。喂，因住推跌隻馬。黃金周西安呢度七國咁亂，丐幫同採花賊都要嚟叨下光啊！本來靚靚嘅大明宮遺址公園，開幕先短短幾日，已經俾遊客搞到面目全非啦。網民就建議加裝圍欄同罰款，免得啲人繼續喺度練功。